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去到寫低先，2013年 PU Maths 就係 Paper One 嘅第四條，咁一條 Matrix 嘅題目嚟嘅，仲係 transformation 添。咁睇題目講緊先啦，佢話叫你咧去 describe 呢個咩 geometric meaning of 呢個 matrix。咁呢個 matrix 咧入面嘅數字咁特別啦，相信你應該都知道，佢係講啲 cos 同 sin 噶啦。好啦，寫翻啲先，我揾到啦，佢就話係 cos pi over 4啦，cos pi over 4啦，sin pi over 4啦，同埋 cos pi over 4嘅。嗱，咁我哋要認清楚咧，嗰啲負號係咩意思啊？嗱，呢個負號咧就係 anti-clockwise 嚟嘅，即係逆時針旋轉，係啦。咁如果佢係喺左下角咧，即係呢個位咧係負號咧，咁佢就應該就係 clockwise 嚟嘅。咁如果佢喺右下角嗰個位係負號咧，咁應該就會係嗰個叫做reflect 啦，反射應該係。咁三隻嘅。咁而家就係右上角係負號，所以應該就係 anti-clockwise。咁寫翻答案啦，所以個 matrix 啫，就係講緊啦，represent 就係呢個叫做 rotation 啦，或者 anti-clockwise 嘅 rotation 啦，係咪？咁轉幾度咧？就係應該係轉緊 pi over 4度啦。冇問題啦，咪當字嘅啫。咁去到 B part 啦，B part 就話啦，叫你寫出一個 matrix 啦，就 represent 個 enlargement，即係放大啦，放大個倍數就係開方2倍嘅。咁放大係好易嘅。大家知道 matrix 咧個1001咧就係講緊即係成乜嘢都係出翻自己嗰個碼位。咁呢個當係成一倍。咁而家我哋講成開方2倍，所以就非常之似啦，就係開方2零開方2啦個冇問題。咁睇下 C 一 part 啦。C 一 part 咧開始咧，終於有啲字睇下啦。啲字都咁樣講嘅，佢就話咧有個 origin 同埋有個 point 叫做 O 啊1，係咪 O 係00，P 係1開方3。咁我係咁以畫畫圖先啦。即係簡單嚟講，呢個就係 O 嚟嘅，呢個就係 P 嚟嘅。然後就話 Q 咧有一點係 second quadrant 啦，就話佢係 OP 對 PQ 嘅。即係你又有點嘅 Q 啦，咁你要拉過嚟啦，咁OP 喺度啦，跟住 PQ 喺度啦。不過咁唔係好似添，唔緊要啦，咁畫個靚仔啲先，即係可能係上邊嘅，係啦，呢個係 Q，呢個似樣少少啦。跟住就話咧，原來 OPQ 咧係直角應該再高啲嘅，不過算啦，呢個直角啦，係咪？如果呢個直角嘅話咧，咁啊即係講緊咧，睇下先係啦，咁啊睇翻先，就應該呢兩個位咧都係45度嚟嘅，即係拋埋先。咁由於係等腰三角形OP 定係 PQ，咁所以即刻就知道咗 POQ 咧應該就拋埋4，係啊，冇電添支筆，唔緊要，係啦，挨齋講完先。POQ 係 power 4，咁45度，咁咪即係頭先嗰個題目咯，係嘛？冇錯啦，就係頭先嗰條題目。OK，咁跟住啦，嗱，咁咧你見到 P 咧，咁呢個時候咧就會做一個叫做逆時針嘅，你見到非常之明顯啦。你阿 P 咧，其實就變咗做阿 Q 噶嘛，應該。咁你 P 變咗個 Q 咧，咁呢個就係逆時針方向旋轉，幾多度咧？咁當然就會係45度啦，係咪？45度。咁但係你要留意咧，佢同一時間亦都會放大咗開方2倍喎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你如果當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你計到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我哋可以計一計OP 我哋用距離公式distance formula 啦，咁OP 就係開方1嘅2次加3，即係2啦。咁 OP 同 OQ 係一樣嘅，但都係2啦，應該係咪？啱唔啱先？因為等腰三角形啊嘛，喂，唔係 OQ，即係佢咗 PQ。算啦，咁寫 PQ 就算啦，咪 PQ 同 OP 都係2嚟嘅。
咁所以咧就再根據呢個派 fact 嘅 theorem 咧，咁佢就會係開方二嘅二次加二嘅二次，就即時變咗做二開方二嘅。咁即係話個度數轉咗45度啦，而你個長度亦都配帶咗開方二倍咯。咁呢個就非常之典型啦，就係先做咗逆時針旋轉，再做開方二倍。咁其實都冇乜所謂嘅，你兩個動作調轉都一樣嘅，係啦。咁我就可以即刻咁樣做咯喎。嗱，咁我用翻頭先 matrix 嗰個嗱，咪我當佢 x y。咁 x y 咧就會係嗱，咁我哋做咗放大先啦，係咪？放大啦，啊開方二啦，零開方二啦，咁就咁樣噶嘛。放大咗先啦，跟住咧就做嗰個旋轉，即係呢個啦，係咪？好啦，然後就係一除開方二啦，一除開方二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最後再乘多個一開方三，係啦，應該就係呢一個咯喎。咁啊，又話唔夠啊，你寫再寫後面啦。OK，但必須強調啊，你其實你去做嗰個叫做enlarge 先嚟 rotate 先咧，應該係一樣嘅答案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呢個就爆開嘅咯，咁啊爆開咯，係啊，爆開，咁啊爆開第一個開方啊，叫做啦一啦，第二個就應該係負一啦。揾到對位之後咧，咁所以你個 Q 咪揾到答案咯，個 Q 咪一減開方三同埋一加開方三咯，咁呢個就係 Q 嘅答案啦。嗱，去到呢一度嘅時候咧，咁啊再睇佢講咩咯喎。嗱，咁我哋畫翻頭先個圖先。頭先個圖大概係呢個樣嘅，呢個係 P，呢個咁樣高身啲，最直角嘅，OK，呢個直角，好，咁咪跟住呢個等腰啦，咁就45度啦，係啊，方便大家睇啊。咁再睇落去啦，佢就話咧，原來有個 R 就有呢個 point 嘅喎，原來 OQ 呢個時候咧就等於翻 QR 嘅，OK，咁啊可以好多個位嘅，咁例如呢個位啦，咁都係睇埋後面個説明先啦。OQR 原來都係90度嚟嘅，哦，即係直角嚟嘅，直角 R，OK，咁啊呢個45度啦，用翻頭先個邏輯。咁咧啱啱咧就計過呢個位置係睇下先啦，好似係二嚟嘅呢個位，睇睇先。啊係啦，呢個位係二嚟嘅，啊呢個位二嚟嘅，呢個都係二啦。咁啊派 fact 就呢個係二開方二咯，咁呢個咪二開方二咯。咁所以問你 OPQR 嘅面積咪即係將兩個三角嘅面積加埋，好簡單嘅啫喎。咁啊 C 二啦，直接嚟啦，area of 呢個 OPQR 咪就咁二乘二除二咯，再加二開方二乘二開方二除二咯，咪就二加四。係啦，而家四個答案幾多？咁啊就係6啦。咁啊條數啊計完啦。咁呢個唔難嘅，你哋咁處理。